哇，好正喎！要有食又新鮮，好勁。哎呀，掉沙子呢就成粒龜嘅。喂，阿 Ken，衣食住行終於嚟到最後一站啦！臨翻香港之前咧，我哋要食翻個潮汕篤肉。哇，好正喎！不論價錢啦或者風味啦，識食生醃嘅話咧，一定係翻內地食嘅。但係會唔會驚啲人快嚟食完快屙喎？呢個睇個人體質問題啫，香港都大把人食啦。你嗰個問題係邊度？應該我估計應該係啲嘢咧醃得唔新鮮。呢間鋪咧，好似有少少生差喎。因為我喺視頻平台咧睇到呢度個老闆咧都係我哋同鄉潮州人嚟嘅，所以我特別關注咗佢，所以特登走過嚟。因為佢咧都係90後，所以都好新派，同埋佢有啫啫煲食嘅喎呢度。飛火兩重。係咯，有凍有熱喎。阿鳳有咩邊樣嘢推介？如果生醃我哋食？我哋賣得比較好嘅就係呢個八寶山白蟹同埋呢個煙花純野生嘅，因為全部都係講汕頭嗰邊過嚟啲貨。呢兩個純野生嘅。做漁船嘅嘛，所以佢又幫我收貨翻嚟到呢邊㗎。推介你食呢個包飯，我哋呢個包飯其實基本上係零卡平。你幫我安排啦，好嘛？我哋啱啱香港過嚟人生路不得熟呢度。好嘅。係咯。哇！估唔到生醃做咁多嘢食啊！有冇第一次咁樣食生醃？其實真係今次第一次。另一班風味喎，後段咧就三文魚嘅油香味就比較唔出翻嚟。我試下呢個泡飯嗰個先係啦，好雲先。跟住佢話最後要淋啲汁啊，好有儀式感喎！你呢個係咪啊？第一啖食到好似真係食緊壽司咁樣啦，又生醃又有壽司。壽司飯。哦，壽司，哇，全新鮮啊！呢個蟹膏壽司。有冇直擊精靈蓋啊？惠風光唔起，就係呢個高蟹，呢個係海蟹。哇！出，有冇食雪糕嘅感覺？有啊。又話生醃嗰啲蟹咧，同我哋平時炒嗰啲完全唔同，跟住呢啲肉全部出晒嚟。你唔使慢慢搣開落，係啊，超級歡迎。喂，聽知唔知點樣生醃要用㗎？原因咧就係你食完之後咧，會成日想食，會上癮。會啊。追，聽過。佢資源咧好香喎，同埋上面滲嗰啲芝麻落去咧，好有咬口咯。正喎，如果當飯食喎呢個真係，因為你嗌啲生醃有啲熱辣辣嘅醬煲，會啊，好正。頭先見我講係問，但係我想講特別好普通嘅嘢嚟嘅，有乜隱藏菜啊？咁我靠上你自己。佢話分開食喎，同香港食嗰啲麻辣燙冇分別。啲肉味咧好腍，好濃郁嗰個汁啊！佢夠火候，有辣條咧，側邊嗰啲油爆晒出嚟，佢做出嚟嘅效果咧好嫩，同埋個外面嗰層皮咧焦燶嗰種香味咧好夠。試下牛蛙啦。牛蛙咧你要食咧就要食呢嚿，呢個係平下㗎。一做得多運動。你食俾啖啖肉嘛，但係食呢個真係最好食，同埋最入味。喂，阿 Ken，衣食住行終於嚟到最後一站啦！臨翻香港之前咧，我哋要食翻個潮汕篤肉。下次翻嚟都要再食，呢度真係好有運，又有好食又新鮮，仲有老闆娘都幾風趣嘅。好，翻咗。走啦。